做一個洗菜嘅動作俾大家睇啦。點解我話我好中意洗碗咧？我好中意攞個成功感嘅就係唰唰聲，啲油去晒之後咧好開心嘅咁。亞當美呢個洗潔精咧超好用，好用喺邊咧？就係、佢去油一流。係啦，咁尤其是啲細路細啦、生果啦，嗰啲碗係膠碗嚟嘅，係好難洗嘅，要用熱水同落好多洗潔精先搞得掂㗎。呢個係唔需要㗎，佢係超濃縮啦、天然啦，跟住咧仲要係我唔使帶手襪，我嚟洗咧都係連隻手都靚埋嘅，因為佢個檸檬嘅濃度，即係佢個維他命 C 濃度係高出邊12倍以上，好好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原來佢可以洗食物，洗食物係咩咧？就係、目的去農藥。西蘭花容唔容易洗㗎？好難啦，唔容易啦。西蘭花有一陣嘢㗎嘛，嗰陣嘢洗得甩就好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咧唔容易搞，咁我哋咧原來有亞當美嘅洗潔精就搞掂啦。咁咧呢個菜咧面頭嗰陣應該可以揀，都唔想食嘅係咪？我哋睇下佢嗰陣嘢做咗啲乜嘢咧，就係咪好似保護膜咁樣啊？洗唔到嘅，啲線走晒㗎。咁樣我而家咧就用亞當美嘅洗潔精愛嚟洗呢一個菜啦。咁由於佢太大罌啦，所以我哋咧就攞個小樽仔裝住佢，得唔得？見唔見到？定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洗菜俾你睇啦。好。咁我哋咧平時咧我自己咧就會開定一盆水落一滴到嘅洗潔精啦，跟住之後將啲蔬菜啊、生果啊就會擺落去洗㗎啦。咁我哋咧平時要洗幾耐咧，又唔使捽，又唔使剩，浸一浸佢，攞一攞佢咁就搞掂㗎啦。咁咧當洗完之後會點咧？我就攞水，即係用翻過濾水啦，就沖一沖佢，咁就可以拎去煮嘅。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有啲嘢會產生啦、發現啦，咁我哋嚟望下咯喎，係點嘅咧？有冇見到分別？有。後面睇唔睇到後面嘅？可唔可以講下見到啲咩啊？綠色啲，呢邊綠色，呢邊綠色好多，係咪啊？呢啲仲係白白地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嚟睇下頭先嗰陣嘢啦。呢個係繼續係線水嘅，呢個咧見唔見到索晒水啊？即係話嗰一陣我哋應該唔好食嗰陣嘢咧，就已經洗甩咗啦，洗咗出嚟。我有冇捽佢啊？唔需要捽嘅都可以做得到。咁樣呢棵菜如果你走去烚，就咁清烚白烚嚟食咧，都好好食㗎。你可以兩個都烚，跟住你發現係唔同味嘅，出自一棵都唔同味，真係會鮮味出咗好多。